大家好啊！醒醒通街拍，今日係3月14號，時間係2點正啊。身處嘅位置呢，就係旺角啊水渠道出面呢，就係對住嘅就係聯合廣場，跟住出面呢條呢，就叫彌敦道啊。呢邊呢個呢，就係始創中心啦。咁我哋行下呢頭通菜街啊、金魚街一帶啊。呢度就係水渠道休憩處啊。呢度就有2條金魚啊，成日喺度拍拖噶啦，嚟親都見到佢噶啦。呢度就有座大廈，個外牆都油咗啲樹嘅圖案，好靚啊！呢條就係西洋菜南街。對面有間吉鋪啊，之前係好似係鐘錶鋪嚟嘅，好耐歷史嘅又係。呢度就有間威利行辦館啦，都好耐歷史㗎啦。有啲酒板啊咁樣賣啊。呢啲好於時啫，我覺得呢條叫水渠道啊。呢度有一間特賣城啊。諮詢服務台經過9折印花咁簡單，就可以樓上樓下所有貨物除特價外都有9折優惠。聽清楚，係呢個印花咁簡單，就有9折優惠㗎啦。仲唔嗱嗱聲入嚟睇下啊？最啱嘅真係。呢度就有間散貨場啊，臨時散貨場。南京街同長樂街中間。有間腸粉王。呢條就係通菜街啊，金魚街。請之前買張普康券啦，20蚊一張。對面睇返呢度就相當靚啦。呢條係金魚街啦，不過唔係幾方便行近攝影嘅，唔係咁歡迎嘅，所以離遠少少。有啲金魚賣嘅。等佢自由發揮本類。你聽下你講嘅嘢啦。
有啲包係一袋袋咁。呢度一帶都係金魚嚟啦。有啲賣嗰啲魚缸嘅工具，嗰啲水族用品。對面一帶都係㗎啦。仲有啲賣嗰啲蜥蜴啊嗰啲咁嘅嘢。你俾佢搞得。唔係佢呢個上拗喎。我邊啲都買出嚟，如果佢咁多仔女用大家5人錢學陳就我話你。呢度有間拳記啊，賣潮州粉麵。除咗金魚啊，仲有好多寵物嗰啲嘢賣嘅，寵物用品。除咗喺你面前係咁送啲嘅。有啲賣龜嘅。都仲好熱鬧下嘅呢度，有啲賣魚蛋啊，九記魚蛋王啊，呢有間冰雪時光啊，茶飲店啊，對面打對台啊，蜜雪冰城。打橫呢條叫拔街啊！呢條叫拔街啊！
做俾你，因為今次有人要我先做到。呢間文華餐廳，出翻嚟呢邊就食嘢多啦。有間機鋪，對面有間陳商記書局啊。呢間就叫康年餐廳啊，食出爐蛋撻㗎，都好多人排隊啊。有fried麵包。呢間就18座狗仔粉，有間仁和豆品廠，出面就係旺角道啊，出面嗰條。呢度有一間龍津美食，隔離就係阿媽豆腐花、野火燒，或者我哋上天橋行下。上面啊比較多遊客打卡嘅。呢度就係旺角道上面嘅天橋啊，都好多遊客喺度打卡㗎，小紅書嗰啲。今日係星期六啊，都有好多姐姐喺度休息㗎，聚會啊。呢度好多人影相㗎啦。啲架撐出晒嚟㗎啦，啲架撐。呢個景係最多人影㗎啦。啲工人姐姐喺度聚會好休閒啊！
呢啲咁嘅夜總會招牌啊，都好多人影㗎。呢啲都好耐㗎啦。以前喺度做嗰啲小姐都唔知仲有冇得做，仲有冇喺度做咧？可能做咗媽媽生啦，或者轉咗做嗰啲清潔阿姐都唔定啊。人來人往啊，好多人啊！係啊。嗱，呢個點又係好多人影㗎啦，呢個點又係聚集咗好多人影相㗎啦，呢個點。寫得私隱嘅。兩邊都好多人影相啊，化行晒妝啊！呢邊又係。過返嚟到呢邊咧就少啲人啦。嗰邊就熱門地點啊！呢邊就往砵蘭街嗰邊嚟㗎。總之對住馬路嗰啲咧，就多數好多人影㗎啦。大部分都要攞呢啲做背景㗎啦。個個都中意影呢啲㗎啦，嚇，用呢個做背景㗎啦，多數。我給你在這裡拍。哦，嚟到呢度啊，少好多人啦。呢度冇咁吸引啦。咁啊，視頻拍到呢度為止啊！如果鍾意呢段片嘅朋友，麻煩幫手訂閱、點讚、分享，多謝。